用天璽天一期嘅二手成交，話你知點解天璽天二期一樣咁火爆。天璽天咧喺8月收樓到而家咧已經成交咗24宗㗎啦，其中咧大單位909尺嘅4房單位咧係成交咗3480萬㗎，而原業主咧係獲利大概接近353萬離場啊，升幅大約有成16% 咁多啊，咁所以2期嘅4房單位咧會率先發售㗎。咁我哋而家咧就會睇翻啲900幾尺啦，到2240尺嘅4房單位啊，咁我哋而家咧會現樓參觀嘅，即刻上去睇下先。我而家咧就喺 Sky Tower 一座嘅45樓 A 室，呢個單位咧實用面積2230尺，係一個4房雙套嘅間隔。咁我啱啱咧就喺平台行翻入嚟啦。咁呢個露台咧一共有成136尺嘅，而個景觀咧就係望翻晒成個啟德車站廣場嘅景緻，向翻東南遠望仲可以望到海景添。見到呢度咧就萬家燈火啦，夜晚咧個景觀都好靚啊！好啦，我哋再入翻嚟先。首先我哋望下私家 lift lobby， 咁戶戶咧都自設自己嘅私家 lift lobby 啦，亦都有翻凳啦，同埋旁邊有2個嘅鞋櫃咧，可以喺度着鞋除鞋咁啦。咁一入到嚟咧，呢一個成個宴會廳咁大嘅客飯廳位置啊，咁呢個客飯廳咧有成7.7米乘以7.7米㗎，所以非常之大啊！我相信咧買咗呢一間屋嘅戶主一定會好中意開 party 啦。而呢一個2230尺嘅單位咧，仲附設埋呢一個備餐區 pantry 嘅位置。中間做咗個中島台，咁可以方便宴請一啲朋友啊或者親戚過嚟聚餐啦。咁旁邊咧就會係廚房嘅位置，我哋先望咗廚房先。打開門咧，見到廚房呢度就會有一個 U 型嘅工作台面啦。咁備有晒咧就係 Miele 嘅一啲爐具啦、抽油煙機，下邊咧就蒸焗爐啦，而旁邊仲會有 Bosch 嘅雙門雪櫃。同埋咁中意宴請朋友，點少得咁大嘅一個 Miele 紅酒櫃咧？而廚房旁邊咧就會係工人套房嘅位置。好啦，我哋睇完廚房咧，就睇下睡房區先。嚟到呢個轉彎位呢度就係第一間嘅套房。咁呢邊個景觀咧都係望翻啟德車站廣場啦，而旁邊咧亦都係有呢一間房嘅套廁位置啦。咁係一個淋浴間嘅設計。好啦，再過嚟呢一邊就會係主人房嘅部分。咁呢個主人房咧就非常之大嘅，有成4.6米乘5.6米啊。咁張床點樣放咧都 OK 嘅啦。咁呢度望翻出去咧，亦都係同我哋個廳露台望出去嘅一樣啦，望翻東南嘅。咁就望翻成個啟德車站廣場啦。咁今日咧直接係夜晚嘅關係咧，就成個都好似萬家燈火、大地在我腳下嘅感覺。而旁邊呢度咧就係主人套房嘅浴室，咁亦都同一期其實差唔多嘅。有窗之餘咧，亦都會有氣氛燈，可以自己調動唔同嘅心情、唔同嘅顏色啦。咁有浴缸，亦都有淋浴間乾濕分離啦。而呢邊鏡櫃咧，同樣都係雙洗手盤嘅設計，男女戶主咧都各有一邊嘅。好啦，咁講明4房雙套，仲有2間房嘅。咁呢一個咧，右手邊就會有一個浴室嘅位置啦。我哋先睇咗另外右手邊呢一間房先。咁呢一間房咧就唔算話好大嘅，但係擺到雙人床啊、衣櫃都冇問題啦。亦都係各窗嘅設計。望翻咧係另一邊嘅景觀嚟嘅，就會望到我哋嘅旁邊嘅旺角啊，去到九龍市景啊，全部都一覽無遺㗎啦。咁呢度咧亦都會有少少嘅設計嘅，就會有個趟門啦，可以去來回咁樣去翻呢一個浴室啦，就做翻可以套房咁樣樣啦。咁另外呢一度就會係第4間嘅睡房啦。咁呢2間嘅房間咧都係望翻另外呢一邊嘅九龍市景啦。咁同樣咧個空間都係夠嘅，都擺到床啊、衣櫃咁可以自己去調配做書房啊，定係做娛樂室又得。咁呢一個咧就會係一座嘅45樓 A 室2230尺4房雙套嘅設計嘅單位啦。唔知你點睇咧？